嗱，你人咧過咗30歲咧，最好又冇衝動買到最後咧買咗翻嚟啦，冇一個品質好嘅，最後咧連自己都唔中意戴嘅，咁咪嘥錢咯。所以咧，我一路都建議大家買精唔買刀。嗱，我哋一齊睇我手頭上呢批百利青嘅比較啊，其實嗰種底裝乾淨，用質好犀利嘅，兼且嗰啲品質就比較細膩啲嘅，水頭捉到好似透光電影咁嘅，襯住一抹鮮陽綠，好似親日嘅枝頭嘅綠意咁靈動。嗱，依家就同大家呢條成品分享下個效果係點嘅。嗱，白底青我哋就隨時揾得到，但係好似呢啲種嘅，好似達到呢個更硬嘅種咧，更老咧就真係好比較難揾啲嘅。嗱，就能光滑青沙啲 OK 嘅，搞掂。而家去濾拋光就得啦，係啊。喺畫光嘅情況之下，呢啲綠色已經呈現得七七八八，一陣間嗰啲亮光一出嚟嘅話咧，肯定靚爆鏡嗰啲，即刻濾拋光。而家嗰啲光係唔光噶，啲係畫光嚟噶呢層。嗱，我哋只需要輕輕咁拋嗰啲光度，光緊全部出嚟嘅。嗱，呢邊未拋嘅，嗱呢邊拋咗啊，係咪好明顯啊？嗱，未拋之前係咁樣畫光嚟噶嘛。嗱，好似呢邊一拋咗，啲光緊全部出嚟。呢種洋綠色彈出喺嗰度，俾人哋睇起身，嗰種氣質完全都唔同喎。搞掂，就能整埋個內圈先。嗱，你個底幾白，該白嘅地方全部都好白白淨淨。嗱，該綠嘅地方，而家正正式式用落嚟嘅。你睇成條手牙該有嘅光已經全部呈現晒出嚟。嗱，就能出多次過去同大家分享下個效果係點嘅。搞掂，即刻攞過去同大家分享下效果係點嘅。哇，你睇依家條白底青已經起貨啦。嗱，水頭真係好足嘅，透光睇落去咧晶瑩通透，綠色部分鮮艷奪目，戴上手咧好顯氣質又高貴。嗱，如果你哋想要咧，同老夫子單翻一聲，我要一隻，我嚟同你安排。